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多元化黃師傅啊。咁今集咧帶大家嚟呢個土瓜灣嘅長龍灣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大概600尺左右嘅，咁啊主要做咗3間房嘅設計啦，咁同埋客廳嘅設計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主要以木色啊同埋奶茶色風格為主嘅。嚟到玄關口位置啦，咁呢個位置你會見到我哋天花方面啦。我哋今次係採用翻晴空燈嘅設計嘅，咁包括啦右方面咧，我哋係做咗啲維生板啊，同埋一個清鏡嘅功能嘅。因為本身咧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大概得1.1米左右嘅啫。因為本身咧業主咧想喺呢個走廊嘅位置啦，唔好浪費個走廊啦，就做咗一個駁櫃嘅設計嘅。咁駁櫃方面咧，我哋今次咧就喺條子方面咧就採用翻掛鈎嘅形式啦，同埋做咗個坐墊嘅。同埋下方咧都係一個儲物櫃嚟嘅，包括呢個位置呢4隻門咧都係鞋櫃啦，係啦，同埋上方咧都做咗一個駁櫃筒嘅設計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因為本身呢個走廊位置啊，所以我哋做咗啲 LED 嘅滲光啦。咁啊轉翻過嚟呢個位置，吊櫃方面咧，其實呢個位置都非常之大嘅儲物功能嘅。好，咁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吊櫃嘅形式啦，全高櫃。下方咧都係有一個鞋櫃嘅設計，咁啊上方咧就可以擺到好多儲物功能啦。咁啊轉翻過嚟呢個位置，廚房嘅出邊啦，其實廚房出邊咧，我哋今次咧係做咗一個撈靈門嘅設計嘅。咁啊做咗啲玻璃嘅形式啦。好。轉翻過嚟睇翻廚房先，廚房咧你會見到其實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嚟嘅。咁我哋先介紹翻呢個雪櫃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就擺放咗一個雪櫃啦。咁上方啦都係一個儲物吊櫃嘅功能，同埋下方咧呢個台面嘅下邊咧就係一個洗碗碟機嚟嘅。咁呢個位置星盤咧都係一個儲物功能啦。咁啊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，就係一個拉籃嘅設計，同埋都做咗啲櫃筒嘅形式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其實吊櫃方面咧，我哋今次咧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吊櫃嘅，但係咧你會見到我哋喺窗邊口位置咧已經係做停咗啦，因為本身呢個位置咧係好風嘅呢個窗，同埋咧陽光咧都會入到嚟呢個廚房位置嘅，所以吊櫃方面咧，我哋係去到窗邊咧就 OK 噶啦。咁啊〜吊櫃方面咧都非常之大嘅儲物空間啦，包括上方啦，我哋係會運用翻摩打以外咧，都會做翻啲儲物功能嘅。好，咁啊由廚房行翻出去啦，咁我哋由廚房行翻出嚟咧，其實我哋行翻出嚟咧，首先呢個位置啦，就會已經咧見到我哋做咗啲路軌燈啊，同埋嵌入式嘅射燈嘅。好，咁我先介紹翻呢個飯廳櫃先。飯廳櫃呢個位置啦，就係你會見到啦，飯廳呢個 L 型櫃咧係連貫翻呢個玄關櫃嘅設計嘅。咁呢個位咧喺玄關櫃嘅大嘅弧形嘅設計方面咧，我哋呢啲位置就係做咗啲活動式嘅層板啦，都可以擺放多好多雜物啊、儲物功能咁樣嘅。咁呢個 L 型嘅台面咧，其實呢個面咧係做咗雲石嘅功能嘅。因為點解做雲石咧？因為本身業主咧將來咧就會運用翻啲插蘇啊，會擺下啲飲水機啊，同埋咖啡機都會擺喺呢個位置嘅。所以我哋喺上方咧都做咗啲層板，咁可以擺放啲日常用品啦。轉翻過嚟呢個位置，做咗一個向上貼嘅玻璃櫃啦。咁啊都做咗啲 LED 嘅滲光嘅，包括上方啦。你會見到啦，因為本身業主咧對儲物啦需求非常之大，所以我哋呢個位置就非常之大嘅儲物功能啦。好，咁呢個位咧，我哋係擺放咗一張4至6人嘅飯台啦。咁先行翻出嚟先介紹翻呢個高櫃先。呢個高櫃咧，其實佢有2個用途㗎。咁有咩用途咧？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儲物功能嚟嘅。係啦，轉翻過嚟呢個位就係一個飾物櫃嘅功能。
咁我哋會運用翻少少空間，佔用翻呢個高櫃嘅空間啦，做咗一個飾物櫃嘅形式嘅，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啦。其實下方面你見唔見到？其實呢個咧係擺貓貓嘅位置啦，咁就係一個貓砂盤嘅位置嚟嘅。轉翻過嚟呢個位置，咁啊梳化嘅背面啦。其實背面方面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採用咗藝術漆嘅功能啦，做咗一幅藝術漆嘅。咁上方啦，我哋都做咗啲 LED 嘅燈槽啊，同埋滲光做一個點綴。咁呢個位咧就係啱啱好咧，可以擺放咗一張3人嘅梳化啦。好，咁啊轉翻過嚟講翻呢個位置先。呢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儲物功能同埋一個飾物櫃嘅功能嘅電視櫃啦。咁我哋首先介紹翻地櫃方面先。地櫃方面咧，我哋台面同埋背面咧都係採用咗仿雲石紋嘅板材啦，係啦。同埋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做咗啲卜足嘅功能，係啦，卜足嘅點綴啦。咁啊做咗啲櫃筒啊，同埋掩門嘅設計嘅。另外啦，你會見到啦，其實客廳方面咧，其實會見到好多呢個玻璃櫃嘅，因為本身咧業主咧對呢個玻璃啊同埋對飾物櫃啦都非常之需求大啦，咁佢好多飾物啊都會擺喺啲玻璃櫃度先嘅。咁啊轉翻過嚟呢個位置，呢個位我哋係做咗一個全高嘅玻璃飾櫃，係啦。咁啊做咗啲 LED 嘅滲光啦。好，咁啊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。咁入到走廊啦，首先嚟到第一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係一個廁所位置嚟嘅。咁先介紹翻廁所先啦。廁所今次嘅台面咧係有少少唔同嘅，我哋係採用咗無縫石一體盤嘅設計啦，同埋下方咧我哋係做咗一個儲物櫃功能嚟嘅。咁包括呢個鏡櫃啦，鏡櫃下方我哋都係做咗啲 LED 嘅滲光。同埋咧，因為經常咧，我哋都盡量會留空少少空間，做咗一個常用嘅儲物櫃，係啦。咁啊，常用嘅儲物櫃啦，包括鏡櫃入邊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大嘅儲物空間。好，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採用翻雙趟嘅設計啦，係啦。咁今次咧都想介紹翻。我哋喺企缸位置咧做咗少少嘅特別嘅位置啦，咁呢個位咧我哋係採用咗偷空嘅設計啦，做咗一個簡易架嘅，咁用瓷磚去做咗一個簡易架啦。好，由廁所行翻出嚟啦，我哋介紹翻呢個書房先，因為本身咧其實呢個書房加衣帽間嘅功能嚟嘅，將來呢個位置就會擺放咗一個書台啦，同埋一個衣櫃嘅。衣櫃方面咧，其實非常之大嘅儲物功能啦，係啦，非常之大嘅儲物功能嘅。咁啊，做咗一啲不鏽鋼啊，做少少點綴嘅，同埋喺下方啦，我哋都做咗3個櫃筒，同埋一個內斗嘅設計嚟嘅。好，你會見到啦，其實上方咧，我哋係做咗啲凹坑嘅設計啦，咁凹坑設計方面咧，我哋係追咗呢個橫梁嘅位置嘅，咁啊做咗啲凹坑嘅設計啦。咁我哋行翻出去先介紹翻最後嗰2間房啦。咁我哋首先介紹翻主人房先啦。主人房方面咧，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張4尺床啦，同埋一個非常之大嘅書台嘅。喺上方咧，因為本身呢個闊長度咧都比較長少少啊，所以我哋運用翻呢個位置咧，都做咗個床頭櫃同埋一個吊櫃嘅。咁啊，吊櫃方面咧，呢個位置都做咗啲飾櫃啊，同埋啲儲物吊櫃嘅，係啦。包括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係騎咗窗台咧，都做咗一個全高嘅衣櫃啦，同埋一個儲物櫃嘅，係啦。轉翻過嚟呢個位置，下方呢個位咧，我哋都做咗啲櫃筒嘅功能，同埋呢個位置咧都係一個儲物功能嘅形式嘅。呢個位置啦，我哋都係做咗個儲物功能啦，同埋呢個位咧，我哋都做咗一個弧形嘅設計嘅。好，咁啊，主人房介紹嚟呢度啦，我哋介紹翻最後間房先。咁最後間房咧就係囡囡房嚟嘅。囡囡房今次咧有少少唔同嘅。
呢個位置我哋係做咗一張3尺半床啦，就騎咗窗台，所以我哋喺上方咧，喺前方咧，只可以做咗個掛櫃桶啦，係啦，都做咗個凹斗嘅設計嘅。咁啊，轉翻過嚟介紹翻呢個床頭位置先。床頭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我哋做咗一個 LED 嘅滲光啦，同埋做咗一個反鏡嘅設計嘅。係啦，包括呢啲位置，我哋都做咗啲櫃桶啦，同埋儲物掩門設計。包括呢啲位置，因為本身咧，其實囡囡咧都有少少飾物嘅，所以我哋今次咧都係做咗一個飾物櫃啦。咁啊，玻璃門啦，都會做少少 LED 嘅滲光啦。同埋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做咗上下緣嘅設計嘅。好。咁我哋由囡囡房行翻出嚟先，咁行翻出嚟咧，我哋首先由2間房行翻出嚟咧，你會見到啦，其實成個客廳咧行翻出嚟咧，其實非常之舒適嘅。咁今集咧長龍灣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，嚟緊準備裝修嘅你咧，記得查詢我哋多元化黃師傅啊！